係一望無際嘅薰衣草田啊！佢呢個真係好撚恐怖，即係如果你係好驚蜜蜂嗰啲就勁恐怖。而家咧出發去睇薰衣草，係咪一齊去玩？又到咗6月，即將就係薰衣草盛開嘅季節。今日帶大家直擊我哋上年去 Coswood Lavender 嘅夢幻一日。我哋已經連續2年都去 Coswood 啦。之前究竟去咗邊幾個小鎮玩？記得可以睇返之前嘅 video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今日天氣暫時嚟講咧係比較密雲嘅，同埋啱啱出發嘅時候咧係落咗少少毛毛雨，希望咧落到係冇事啦。出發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望落去咧都幾大，我而家喺個門口咧已經見到啲薰衣草啦。咁咧就而家去買飛先。英國薰衣草嘅季節通常就係由6月中至8月底，而當中7月頭至8月頭就係薰衣草開得最靚、最盛開嘅時間。不過花期會受到天氣影響，所以出發之前記得要睇返官網嘅最新資訊，免得免門釘啦。入面劃分咗幾個唔同嘅區域，其中一個就係 picnic 嘅地方。我哋今日整咗啲熱狗，跟住仲有牛角包。大家可以好似我哋咁樣準備啲小食飲品，一邊野餐一邊欣賞咁靚嘅景色。係一望無際嘅薰衣草田啊！今日去咗睇薰衣草，跟住咧佢有笪 areas 咧就係啲 wild flower，即係啲野花。即係 miss。應該唔係。係勁多喎，不過呢一隻嘅紫咧，唔知係過咗 season 啦，定係點咧？佢係冇，唔係咁紫色噶。係頭先嗰邊係靚好多。好闊落啊！嗰日人流唔算好多，主要集中晒喺入口附近嘅位置。如果你都唔想同人逼，咁就會建議行入啲，行得越入人流就會越少。呢度介紹咗呢有唔同嘅薰衣草，
呢款呢個實色係最靚，係好夢幻一啲粉嫩色嘅紫色咯。但係超多蜜蜂係唔會入去，極多。佢呢個真係好恐怖。即係如果你係好驚蜜蜂嗰啲就勁恐怖。就算唔係好驚蜜蜂，佢嗰呢啲唔係好似好襲擊性，佢好努力咁採緊花蜜，但係佢個份量真係你要同佢保持一個安全嘅距離咯。睇完薰衣草就去埋最後一站嘅 Beechwood Trail。呢度就好適合散步，同埋行到入去呢，就會見到一個觀景區。走半咯！鐘度。呢幾年喺英國，我哋都去過唔少嘅地方睇風景同埋花海。如果你都中意薰衣草嘅話，不妨今年計劃一下。中意我嘅 video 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